大家好，今日要同小灰、小白清潔個爐。依家要等佢入咗去嗰度之後，拎佢出嚟，咁先可以清潔到佢。完全都影唔到佢。但係依家要捉實佢，如果唔係佢就會痛。之後呢，呢度入邊啲嘢全部清走晒。但係你要小心佢逃走啊！我都係俾佢揾翻一個安全嘅地方。小白小心啲啊！得啦，小白入咗去啦。之後我哋要全部嘢食啊，全部嘢都清晒出嚟。之後我哋打開個爐，等我一陣。我哋打開咗個爐之後，要將全部嗰啲沙都清潔晒出嚟。我哋要咁樣，首先攞個掃，之後就全部掃晒佢入去。要分幾次啊嚇？隻碗入邊啲嘢要全部拎晒出嚟。我先去揼咗先。咦？仲有一個匿埋咗嘅粟米，佢最中意匿啲嘢走啊！之後應該要過拎。有冇事啊？過得咗啫嘛。以為你有整親。整親咪好咯，日日借口唔使自己落。之後繼續鏟。玩得太多唔想要。依家清潔咗一半，擺呢度應該。
橙。我哋繼續鏟喎。依家我哋拎咗個垃圾袋，咁就可以用個垃圾袋快速鏟除。繼續鏟。呢度有好多沙沙，有好多污糟嘢。咁我哋就要戴翻手套，如果唔係會整污糟隻手。
杯少少嘅水倒喺上邊。之後再攞張紙巾擺上去。睇下幾污糟。之後再繼續重複。咁樣依家咧就成個屋企都冇問題啦。之後我哋開始設計佢嘅新屋企。我哋今次用紙作為佢嘅主題。首先呢度擺個紙屋，之後呢度有個薯片罐，後邊撳晒佢落去，咁就可以攞嚟做一個屋，流動小屋。之後再擺兩個廁紙筒，可以塞入去，塞少少，咁樣就可以連接住。再擺返和牙石，仲有涼感板同埋小粟米。涼感板我就擺喺個紙盒裏邊，咁佢就唔會咁熱。咁個粟米我都擺埋入去。之後我哋擺返佢之前嗰個屋，仲有呢個都係之前嘅屋，可以擺角落。依家再擺一個完整嘅紙盒俾佢任擺，我哋就唔擺呢個啦，因為我哋有完整紙。同樣地，我哋擺粟米入去，同埋涼感板入去。之後擺呢個巴士入去。最後鋪上墊料。均勻一啲，佢最中意咁多墊料㗎啦。我哋有啲又擺返去呢個紙盒裏。仲有呢個，我要按佢喜好擺返去
調整一個位置，佢最中意喺呢度。最後鋪翻上個咁就完成啦。我哋要翻個調拍落去。小白，小白，小白，小白過嚟。小白你翻屋企嚟，快啲皮皮過嚟。小白入去啦，小白，咁就完成啦。之後我哋要調整一下個鏡，因為我哋依家要直到下層嘅小花。小灰出嚟啦！同樣地，我哋都要擺翻佢安全嘅地點。之後我哋要全部屋都拎晒出嚟。之後我哋下一期再見啦。